會有溝通嘅喎。拉長佢咁難，佢幫佢拉拉拉，好難喎。我拉啦。好難拉到佢咁幼啊！每個喺度捲啊，大佬見到螺絲咯。係唔得，唔夠力。你咁長，再拉。啊！叫我捲啊，叫妹妹捲。你玩曲奇媽媽嗰陣時嘅。即係阿哥哥捲完之後冇反應，捲完之後都仲係咁長。好，因為仲要捲咗3個分鐘。誒，哥哥擺得落去咯喎。佢叫佢擺嘅。好。算啦。佢攞出嚟嗰啲都唔知係咪佢。粗啲啊，粗啲啦，係嘛？哦，咁佢拎去壓扁佢啦，佢話唔知拎去拍扁佢。啊，時間一過，佢就變咗由拉完之後就拎去拉啦，拎去部機度拉啦。其實佢係咁意俾你掂下啫，根本就最主要都係機拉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就整好之後就走去嗰部機度拉佢落嚟，就會切成一粒粒啦。妹妹而家後邊就排緊隊。好啦，製成品成功。可以行返過去啦，張樂希到張朗賢。哇！製成咗呢個咁嘅糖糖。張朗賢呢？張朗賢仲整緊。擺粒湯落去，跟住切。拉，拉咗，搞掂。記得自己坐邊個位。好，跟住就將佢包裝，逐粒擺翻入去。食咗。你兄妹情深啊，交佢幫佢擺落去啦。咩事？我打一隻塞唔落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跌咗落嚟。
妹妹8粒跌咗一粒，會補翻俾佢哋㗎係嘛？我唔知。哥哥好努力咁樣喺度砌緊，呃翻落去個窿窿咁樣。佢會補翻俾佢哋。有啲痕，啊！嗰啲喺度壓緊。呢個個鼻。我最主要咧，即係將佢變翻個圓形，跟住咧塞得入去嗰個窿。塞翻落個窿度。哎呀！哎呀！好彩冇事。哥哥好心機啊！佢已經就應該5粒啦。睇得唔得先？又得喎！哇！呢粒咁大粒嘅喂！求其塞咗入去就得。阿妹妹，哇！佢叫佢冷靜啲，唔見咗粒，冷靜啲，整翻一粒俾你。即係我哋呢度唔見咗一粒，隔離嗰個唔見咗2粒添啦。哥哥係最快成功㗎。最大功佢啊嘛。唉，除啦。喂，家姐自己走嚟㗎你。妹妹又以為有一除。